首先好歡迎大家嚟到我哋今日活動。我見到好多三面孔朋友，係咪有啲第一次嚟我哋嘅呢度啊？係咯，我見到好幾個係咯，都係三面孔。咁啊，好歡迎大家嚟到我哋呢度啦。咁啊，希望大日咧就多啲過嚟。咁啊，今日咧我哋嘅主角咧就大家見到後邊啦，就係呢個 Music Look 江門嘅純音。咁啊，同埋咧我哋另一間咧就係 Kinky Studio 精彩音頻，咁啊去聯合一齊嘅一個活動嚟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今日嘅主角咧就有兩部分。咁一部分咧就係 CD 轉盤加解碼，咁啊另一部分就係呢一部合併機。我哋不如請我哋而家在座一位大哥阿 Andy 出嚟放下歌先，因為點解咧？呢部機啊用飛利浦經典光頭搖臂嘅玻璃頭，但係咧呢啲機即係通過阿財哥嘅技術突破咧，可以唱到 MQA。咁啊呢一次咧，我哋就請到而家好多玻璃 CD 又好 ，UHQ CD 又好，有 MQA 嘅，我哋請阿 Andy 出嚟同大家分享音樂。大家播下靚聲先。係啊，好榮幸過嚟呢度同大家見面啦。咁啊，今次有啲新嘢帶俾大家聽啊。又有咩新嘢 Andy？係啊，剛剛到達嘅啫。咁啊，啱啱包咗一隻上嚟。呢一隻咧，可能大家都會認得呢個封面啊。一個黑人女歌手。咁咧叫 Selena Jones。咁啊，好多版本出過嘅。其實今次咧，我哋又攞到 JVC 一個授權咧，可以再攞到佢嘅母帶，重新再用 DXD 嚟做一個調音，個效果非常之好。咁啊，所以咧特別帶呢隻碟過嚟咧，俾大家聽聽。咁咧係呢隻咧係 UHQ CD，再加上 MQA 176.4。呢個錄音係1980年嘅錄音，第一首歌咧係當其時咧係有個日本作曲家特別為佢作嘅第一首係嘛？係啊。好，我哋俾大家聽下。Your ways, but I find I just love you more each day. You surprise me every day. I've never intended to that these flowers are for me. Another you I've never known before. 哇！1980年嘅錄音啊，話成個錄音好厚實嘅啲人聲啊，同埋成個底咧都好厚實。當年應該都係開盤帶嚟嘅。開盤帶錄音啊！1980年一定係開盤帶。我記得係審死官都係1980年錄音。另外咧，阿 Eric 兄指定話要我一定要帶呢隻過嚟嘅。明日話今天啊，好嘛？第二首 OK， 第二首。何必諸多掛牽？如伏在樂趣前面，前面有千多挑戰。哇！啲聲好厚喎，好正啊！好厚實啊，好即係成個底啊嚇，似黑膠聲啊，所以呢啲玻璃嘅威力啊。其實上 UHQ CD 嗰個都係用玻璃 CD 技術做出嚟嘅，所以呢兩個規格都係暫時係 CD 上最頂級嘅啦，已經係。因為咧呢個你知咧嗰個玻璃都係價值連城啦，要每日只可以做幾十張出嚟嘅啫。咁所以嗰個製作嘅過程啊，同埋佢本身嘅成本啊，嗰啲都係即係冇辦法用一啲咩嚟衡量嘅已經。但係最緊要個聲出嚟。最緊要，所以而家咧玻璃而家係越嚟越流行啊！因為我每年我都去呢個走好多嘅音響展咧，推廣呢個玻璃 CD 啊、UHQ CD， 而家越嚟越流行。咁啊，希望大家中意。Thank you， 多謝 Andy。OK， 咁啊，我哋今日嘅活動咧，當然啦，亦都係唔少得咧，有我哋嘅廠方嘅代表咧，會嚟到現場啦，咁啊，同大家咧去分享翻關於產品啊，同埋一啲嘅設計方面嘅一啲嘅細節嘅。財哥，係你哋好，你好，大家好。大家玩可能有啲朋友玩呢個純音都有一段時間啊。咁啊，但係咧。我知道你最近咧出依部轉盤咧，哇就真係好火爆。咁啊，依個可能係好多音響迷嘅情懷啊。咁呢個情懷又俾你將佢復活咗喎。咁啊，即係我哋都知道依部機咧，依部叫 MP1啦。
係純音而家嘅最頂班嘅 CD 轉盤。暫時最頂，哇！即係你仲有啲仲勁嘅係嘛？還有嘅，哇！咁啊真係拭目以待。咁啊講住呢部先啦。咁我覺得呢部已經好正，我自己用緊嚇，我自己都用緊嘅。咁啊，我好中意飛利浦嘅。我嘅曾經有一部 CD 機咧，就係 LHH 500R 啊 Reference。咁但係好可惜嗰部俾我玩壞咗啦，個光頭壞咗。咁啊揾雲高手咧都話冇得醫。咁啊唯有放棄。咁我一直就好懷念咧CDM，即係4好9好啊！即係佢嗰把聲咧係又淡定又飽滿，密度又高，係啦。咁一直喺度揾一個好嘅轉盤。一聽到阿財哥咧話搞一部 CDM 4出嚟喎，咁我話得你一出我即刻攞部翻去聽下。咁點知一聽咧慘啦，又掹唔到落嚟啦，掹唔翻落嚟。咁啊，所以今日都好高興啦。咁啊請阿財哥咧一齊上嚟啦，咁啊同大家分享下。你呢部機嘅一個設計嘅一個思路，你嘅諗法即係點解要揾翻 CDM 4，同埋即係呢個光頭已經係絕版㗎啦，係啊，絕版㗎啦，停產。係啊。因為我哋係專門做 CD 音源嘅，無論三洋嘅 CD 機啊、方案啊、索尼嘅方案啊、飛利浦嘅方案，我哋都有做。我哋對比過晒。就係飛利浦嗰個系統，相對嚟講佢嗰個讀碟能力啊，還有音質方面啊，佢都會比較好，所以我哋就係選咗飛利浦呢個系統。然後呢呢個 CDM 4呢個呢號稱係不死光頭啊，我哋有幸獲得一批全新嘅機芯，所以用咗佢嚟，因為呢個資源有限。所以我哋只能用佢做比較高端啲個機，就咁樣出咗呢台 MP1啦。咁啊另一點咧，我就發現呢部機咧，佢係支持到 MQA 嘅，因為我哋啱喺度玩 MQA。咁你呢部機咧係支持到嘅。咁但係好多朋友咧攞住以前舊嗰啲飛利浦機咧，佢係搞唔掂 MQA 呢樣嘢。點解咧？即係佢可能會斷，有陣時聽下會斷啦。但係點解你又得咧？佢哋嗰啲舊嗰啲又唔得咧？因為呢個呢，我哋係得到嗰個 MQA 方面嗰個技術支持咯，所以將呢項技術融合到呢個鍵盤入邊。因為以前係冇呢項技術，人哋都唔會話設計嗰陣時都唔會有針對性咁去解決呢啲問題。即係其實你係喺嗰個視伏電腦方面係咪都係有優化過？係都會有優化嘅。同埋我見到你呢個都係金屬機芯嚟嘅喎，金屬嘅轉軸。因為我見平時有啲即係以前嗰啲機咧，有啲係塑料嘅，有啲係金屬嘅。咁呢個係有咩唔同咧？有咩區別？呢個 CDM 4嘅話，應該嚟講，無論你邊個型號，只要係 CDM 4，都應該都係呢個金屬個陣子嚟嘅。佢會比較穩定咯。還有最特別嘅地方呢，就係呢台機呢，佢已經係內置咗一個高精度嗰個恆溫時鐘。嗰個恆溫時鐘佢嗰個精度可以去到0.01 ppm。咩概念呢？普通嘅時鐘呢，佢個誤差範圍係20到50 ppm。呢個佢去到0.01。咁個精度就好高啦，非常高。相差幾個數量級。係咯。另外呢，佢話可以外接嗰個 GPS 時鐘。即係話你想玩得更好，咁你買個衛星時鐘接上去，佢都會支持嘅。你一接上去，台機會自動切換到嗰邊嘅。外接時鐘嗰度。係。即係呢個亦都係提供咗一個升級嘅空間，俾啲發燒友去玩嘅。咁啊，另外就係今次個解碼啦，咁啊亦都係應該係咪呢個最新嘅出品嚟嘅？呢個都係。係。咁係一個膽配套嘅。佢係膽嘅。咁呢個膽嘅 DAC 咧入邊，我見你都係用咗而家啲比較高階嘅芯片喺入邊。係。例如咧嗰個 ES9039 Pro 嗰個芯片，佢係用咗2塊嘅。點解要用2塊呢？我哋係將左右聲道分開，咁樣呢佢嗰個對聲音嗰個分離度啊、通透度啊都會改進好多嘅。
咁啊，我哋多謝阿財哥啊，同我哋解答咗咁多問題啊。咁啊，大家我哋一陣間諗到有咩問題咧，再揾下財哥出嚟去解答下。咁我哋先聽下嘢先。好，多謝阿財哥。我哋聽下弦樂啊，感受下依部機嘅優勢。一部大功率嘅功放機咧，力度你係唔需要懷疑嘅。你懷疑佢乜嘢？你懷疑佢夠唔夠優勢嘅啫。嚇，力夠即係通常我哋講嗰啲力大聲粗咧，咁啊喺呢部機入邊係唔存在嘅。啊，咁所以我咧逐登揾一段小提琴俾大家聽下，你感受下佢嗰種嘅聲音嘅細滑同埋嗰種嘅貴氣。咁啊一段好靚嘅小提琴啊，咁啊再加上一啲樂器，咁啊入邊啊可以話玲瓏浮凸啦，啲聲音。咁啊依對音箱咧，其實佢誒非常好表現力嘅。其實我哋都用呢啲音箱咧，都試過唔少嘅功放機。咁佢咧都係好能夠好清晰咁反映到咧一部功放機嗰個特性。特別好似烏托邦呢一種嘅皮高音單元咧，其實佢嗰個分析力好高，同埋咧，如果你搭得唔好嘅話咧，好容易咧會過量嘅個高音啊。咁啊，依部機咧對於呢類音箱嚟講咧，嗰個匹配性咧，我哋亦都係試過之後係非常之滿意。咁啊，究竟呢部機入邊啊有啲乜嘢特別嘅地方啊？咁啊，同埋佢哋點樣去用一啲個點樣嘅思路去做出嚟咧？咁所以我哋今日咧亦都係請咗咧 Kingi Audio 啊梁總咧咁啊過嚟啦，同大家咧一齊去分享嘅。我哋請阿梁總。大家好，我係 Kingi 嘅小梁。咁啊梁總呢部機啊，而家係你哋目前最頂班嘅合併機啦。冇錯。係啊，咁啊我見你第一部機到而家呢一部機推出都經歷咗好多年啦。呢個係我哋到目前為止嘅第3個發展嘅里程碑啦。第一部咧就係17年嗰陣時嗰部 M1啦。大家可能都會有所耳聞啦。如果了解一下我哋 Kingi 就知道 M1 嗰部合併機。咁第二部咧就係22年嘅時候嘅790、791嗰對旗艦嘅前後級啦。咁呢一部咧就係我哋發展歷程裏邊嘅第3個里程碑，就係呢部大嫂 Dessault 嘅原嘅合併機。咁所以咧就呢部機從技術方面嚟講咧，就係大家留意一下我哋嗰件 SSCLD 嘅模塊。嗰件模塊咧就係喺前級同埋後級放大之間嘅，用喺呢2級之間嘅中間件模塊。咁呢件模塊咧就係承前啟後嘅作用，佢能夠獲得更大嘅頻寬、更大嘅電壓擺幅。所以大家其實我頭先坐喺角落頭，我聽到嗰陣低音真係好靚，我未聽過啊！以前 Focal 都聽過，正如阿斌少話齋，用唔同嘅機有唔同嘅聲、唔同嘅味道咁啊。但係今次推 Focal 係我聽過最靚嘅一次，唔係自賣自誇。我真係覺得整個平衡嘅場面啊、細膩度啊等等，即係其實係所有 HiFi 元素，我自己認為都覺得係比較具備嘅，齊全嘅，各方面都係好齊備。咁我都知道你哋其實你哋參考，亦都有參考音箱啦。係啊，你哋做 show 亦都搭過唔同嘅音箱。係冇錯冇錯，我哋喺廠就用 Wilson 嘅 Alexia 啦。咁做 show 嘅話，我哋搭過好多㗎啦。陶瓷喇叭啊、Focal 啊呢啲，我哋都有搭過。咁普遍嚟講，其實亦就係即係我哋都會揀啲咧係比較中性啲、個性唔係咁強嘅喇叭。咁即係話，亦比較能夠反映到我哋部機嘅質素。咁其實我哋自己今次聽到梁總啊、Kingi Audio 佢哋推出嘅依部機咧，都幾耳目一新啊！真係刮目相看。因為第一部機其實我哋真係亦都係聽過嘅。係啊，咁一路睇到 Kingi Audio 嘅嗰個聲音咧，都係不斷咁喺度進步緊啦。包括即係最差嘅就係一部咁大功率嘅合併機。
即係可以做到一啲嘅幼細嘅聲音出嚟咧。我覺得呢樣嘢係好難得，又有幼細，冇錯，又要音色靚，係呢樣嘢就好難做。冇錯，呢個亦係我哋咁多年嚟一直追求嘅目標。咁好彩就即係話咁多年積累落嚟嘅話，慢慢我哋都揾到一啲竅門啦。知道喺邊個位做啲咩事咁。就可以咁樣咁咯。咁啊，大家即係睇到咧，呢一對音箱個低音其實唔細㗎，好大，係大單元嚟嘅。冇錯。咁啊，大單元嘅音箱，佢意味住其實你嘅功放機咧，亦都要有呢個控制力。控制力係啦，你要收得住，因為推得出嚟係容易嘅，但係你要收翻住佢咧，呢樣嘢先至係學問。好啦，咁啊，我哋又聽下嘢先。OK，多謝大家。多謝阿梁總。接落嚟咧，播一段好勁抽嘅爵士樂俾大家聽。咁咧，我就唔播 CD 啦，因為咧，我想咧物盡其用啊！我想玩下阿梁哥呢部解碼器咧，佢有一個 USB 輸入功能。咁啊，點玩咧？如果我哋好正經、好認真咁樣去聽音樂嘅話咧，我哋會接部 Melco 落去作為一個信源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哋今日就唔用 Melco，我哋用一部咧手提嘅播放器。咁咧就用 USB 咧就直連落呢個純音嘅 MD1 嗰度，咁啊 USB 輸入去。咁呢個 USB 嘅功能咧其實係非常之強大，可以去到 嗰個 DSD 嘅512，PCM 可以去到768，係一個非常高嘅一個格式嚟嘅。咁啊證明呢部機嘅解碼能力係非常之強。你啊既可以聽 CD 之餘咧，亦都可以玩呢個串流玩呢個高格式嘅播放。咁啊，我俾大家聽一段音樂，呢段音樂好好聽嘅。咁啊，呢個咧 Apple Music 咧，我自己就 download 咗一啲文件嘅，咁啊已經係下載咗落嚟啦。咁啊直接喺上邊一播咧，咁啊當佢係一個數字轉盤，咁啊去解碼器，咁就可以聽到啦。咁啊呢段係一段巴哈嘅改編曲嚟嘅，咁啊非常之好聲同埋好勁抽嘅啲節奏感，俾大家聽下。呢個係好綜合咁反映到呢套系統嘅嗰個聲音。咁啊，接落嚟咧，其實啱啱聽緊嘅全部都係441嚟嘅咋，都未係去到高格式。咁啊，等阿醫生播 CD 播差唔多咧，我哋最尾再搞啲高格式俾大家去聽下。咁啊，醫生請你出嚟同大家聽下 CD 啊，繼續。首先同大家分享嘅咧就係一隻電台版 CD 啊嚇，揾咗好耐呢隻碟我。就林子祥嘅同阿葉倩文合唱嘅選擇。雪舞的世界舉杯相約，選擇了我，望你能陪我到海角到天涯，改變決定，我選擇了你。非常可惜咧，就呢首歌咧，其實係冇黑膠嘅。頭版就係呢一隻嘅電台版 CD 啦。咁啊，點解冇黑膠咧？因為佢哋兩個結婚嘅時候咧係92年，嗰時黑膠已經停咗產㗎啦。呢一首歌係佢哋結婚之後咧就再推出嘅。好啦，跟住攞落嚟呢一隻咧就亦都係一張電台版 CD。咁啊，我哋都講啦，一套靚嘅音響系統啦，要聽到啲感情嘅表達。唔好咁強調，唔係淨係強調音響素質就得嘅。咁即係實際咧，就對器材咧，就一個最嚴謹測試咧，你就係聽一啲你好中意聽嗰啲音樂啊。然後咧，你發覺佢會唔會出現啲令你感動嘅效果？呢一首咧就係辛曉琪好出名嘅一首歌遺忘啊。手上的葉子，聽見季節的吩咐，跳舞，我們的故事終於真的要結束，最後人面桃花舊模樣，現在
如果大家中意嗰啲首歌咧，就唔一定話執着要揾一張電台版，可以喺個專輯嗰度嘅。咁啊，想講下咧，滾石嗰啲錄音咧，其實咧就係我玩音響過程中咧，滾石咧就係一個令我非常頭痛嘅唱片公司，因為點解咧？大家有啱先發覺啲低音好犀利啊！咁我玩2.2嘅，嗰個超低咧就俾滾石咧就真係嚴格測試啦。咁你聽到古典啊，聽其他嘢咧覺得夠嘅時候咧，播滾石嗰啲錄音咧，好多時咧低音咧就稍為會發脹嘅。如果係2.2系統咧，咁就你要喺嗰個調整嗰度咧，調整到非常克制嘅超低咧，先至可以播得佢好嘅。咁啊當然你亦都要播得出嗰個超低嗰個效果啦。咁即係喺呢度大嘅音箱系統咧，就變咗係考咩咧？考功放啊！你功放控唔控得住個低音？啱先嘅低音咧，大家覺得佢係好豐滿，不過唔會話覺得拖沓，嗰個就係啲功放嘅實力啦。非常難搞嘅嚇。咁啊，如果你係書架箱啊，冇呢個問題嘅。書架箱播滾石嗰啲，你覺得個低音特別好啲。即係如果有啲呢一大喇叭咧，就對個功放要求咧就係非常高嘅。一套咁頂班咁精彩嘅系統咧，我哋梗係要再俾啲極限少少測試啊！咁啊，呢一隻咧就阿姐鼓嘅第一版啦，電台版嘅德國電台版嘅阿姐鼓嘅 CD。只想到瓦解那样带，偏偏传来阵阵爱落。咁頂班一套器材，咁我哋試下極限測試啊嚇！馬勒第二交響曲復活，咁啊呢個咧係巴恩斯坦嘅一個著名版本啦。咁係我聽過嘅古典音樂錄音中咧，就差唔多係最爆棚嘅一段啦。因為你要玩到呢種效果咧，除咗你嗰個錄音設備之外咧，個樂團嘅質素咧就係非常重要嘅。咁啊當然咧就靠一套咁靚嘅大系統器材，咁啊大家唔好浪費啦。如果中意聽交響曲，好啦，做好心理準備就開始啦嚇！
壮怀激烈，英雄无远去。玻璃 CD 啊，不辭煩兩啊！好啦，咁啊，今日嘅活動咧到呢度要結束啦。咁啊，好多謝呢個現場嘅觀眾啦，還有我們直播間嘅朋友啊，感謝大家跟我們度過這2個小時嘅節目啊！這一次有 encore 的，有 encore 玩啊！好啦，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！拜拜，多謝啦。